排骨同埋豬潤咁樣做出嚟啊，真係超正嘅。今日啦，我哋嚟分享一個我哋酒樓賣得非常之暢銷嘅一道經典嘅菜式。咁樣做出嚟嘅排骨啦，非常之 Q 彈又爽滑嘅，個豬潤啦非常之脆嫩爽口，一啲都唔腥嘅。接落嚟就跟住我嘅視頻一齊嚟睇下啦。首先啦，我哋先準備1、2條新鮮嘅排骨啦。講真啦，呢排嘅豬肉價格真係好平啊！我呢邊嘅排骨啊，基本上都係15、16蚊一斤嘅啫。我哋將排骨買返嚟之後，先將佢啦進行斬件，將佢斬成大概3公分左右嘅小段。喺斬嗰陣時啊，我哋盡量將佢斬得均勻大細啲，咁樣啊先可以保證喺後續嘅加熱過程之中，每一嚿都可以同一時間均勻嘅成熟入味。將排骨全部嘅斬好晒之後，跟住啦，我哋先將佢裝喺水盤入邊。下一步攞清水將佢進行反覆嘅清洗，將佢清洗乾淨，將排骨入邊嘅血水啦清洗出嚟。我哋將排骨全部嘅清洗乾淨之後，將水倒咗佢，然之後啦再攞吸水紙將呢個排骨吸乾水分，跟住先將佢備用。下一步我哋準備啲料頭。先準備大概3到4粒嘅蒜頭，我哋先將呢個蒜頭嘅根部去咗佢，跟住再攞刀嚟將佢拍下，最後再將呢個蒜頭啦改刀切成蒜蓉就可以嘅啦。將蒜頭切好咗之後，先將佢裝起嚟。下一步啦，再準備生薑1小塊，我哋將佢同樣嘅切碎，將佢切成薑蓉。將佢切好咗之後，同埋呢個蒜蓉啦裝埋一齊，跟住啦，我哋添加適量嘅黑豆豉入嚟，唔使好多嘅，就好似視頻咁多，就基本上足夠晒嘅啦。跟住啦，我哋先將佢備用。下一步再準備適量嘅小葱，我哋將佢清洗乾淨之後，再將呢個葱白切成大概2公分左右嘅小段，而剩低嘅呢個葱尾啦，我哋將佢直接嘅切成葱花就可以嘅啦。我哋將佢全部切好晒之後，跟住啦，先將佢裝起嚟備用。下一步再另外嘅準備1小塊嘅生薑，刨咗皮之後，先將佢改刀切成薄片。最後啦，我哋就將佢改刀切成薑絲就可以嘅啦。將呢個薑絲切好咗之後，我哋先將佢單獨咁先裝起嚟備用。下一步我哋再準備2蚊嘅新鮮嘅豬潤，呢個豬潤啦一定要夠新鮮嘅，用手撳落去能夠即刻嘅彈起嚟就足夠新鮮嘅啦。同時豬潤唔使好多嘅，基本上買2、3蚊就已經好多噶啦。最好係買乾尖呢個位置係嫩好多嘅。我哋先將呢個豬潤對半切開，跟住啦再將佢改刀切成薄片，厚度嘅話基本上就好似視頻咁樣就足夠晒噶啦，唔使太厚啊。我哋將個豬潤啦全部嘅切好晒之後，跟住啦先將佢放喺水盤入邊，然之後再添加適量嘅生粉啦，同埋1匙羹左右嘅食鹽入嚟。因為豬潤啦係臟器嚟嘅，所以比較腥啲，所以我哋喺烹飪之前一定要攞啲鹽同埋生粉將佢揸下，將入邊嘅污糟嘢啦同埋血水全部嘅揸出嚟，將佢持續嘅揸幾分鐘之後，我哋添加適量嘅清水入嚟。下一步我哋先將呢個豬潤先將佢浸起嚟備用。呢個時候我哋先將排骨開始進行醃製，先將切好嘅料頭加入嚟，然之後再添加少許嘅蠔油啦，跟住再添加適量嘅食鹽，然之後再添加少許嘅雞粉同埋啲咁多嘅白糖提鮮，之後再俾少少嘅胡椒粉同埋料酒去腥增香，跟住再添加差唔多1匙羹嘅生抽同埋少許嘅老抽提色，最後再俾適量嘅生粉入嚟就可以嘅啦。添加適量嘅生粉啦，咁樣呢個排骨做出嚟之後會更加之嫩滑啲嘅。調咗味之後，我哋先攞手嚟將佢撈勻，將入邊嘅所有調料啦同埋呢個排骨充分咁撈勻。我哋將排骨撈勻咗之後，跟住再添加少許嘅花生油入嚟增香。
同時仲可以鎖住佢嘅肉汁，蒸出嚟更加之香嫩啲。然後再將佢繼續嘅撈幾下，將佢撈勻咗之後，我哋個排骨就醃製好噶啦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準備個深少少嘅碟，然後再將醃製好嘅呢個排骨加入嚟，將佢均勻嘅攤開，盡量唔好堆埋一齊，攤開可以等佢均勻嘅受熱啦，同埋成熟。將排骨處理好之後，跟住開始起鑊燒水，將呢個湯水燒滾咗之後，將排骨加入嚟，然後冚翻蓋。開大火將呢個排骨先蒸佢大概10分鐘左右。具體時間我哋需要根據火候嘅大細啦，同埋排骨嘅大細啦，嚟實際嘅操作調整下嘅。趁住呢個蒸製嘅時間，我哋將豬潤處理下，經過食鹽嘅滲透壓，將排骨內部嘅血水逼出嚟。跟住我哋將豬潤攞清水嚟進行沖洗，將佢沖洗乾淨。經過咁樣嘅處理過後，基本上可以去除好大一部分嘅腥味噶啦。將呢個豬潤沖洗乾淨之後，跟住我哋將佢撈出嚟吸乾水分。下一步開始進行醃製，先將切好嘅薑絲加入嚟，然後再添加少許嘅蠔油同埋適量嘅食鹽，跟住再俾少許嘅雞粉啦同埋白糖，然後再添加適量嘅胡椒粉同埋料酒，進一步嘅去腥增香，跟住再添加一時間嘅生抽同埋少許嘅老抽，增加顏色。最後再添加適量嘅生粉入嚟，將佢撈勻。撈勻咗之後，我哋再添加少許嘅油入嚟，將佢進行封油就可以嘅啦。就係咁啦，呢個豬潤我哋就醃製好啦。我哋將排骨蒸佢大概10分鐘之後，跟住再將醃製好嘅豬潤將佢加入嚟，將豬潤鋪喺面頭就可以嘅啦。豬潤加咗入嚟之後，我哋再將呢個蔥段都加入嚟，然後再繼續嘅將佢冚翻蓋，開大火蒸佢大概3分鐘就可以嘅啦。咁薄嘅豬潤基本上3分鐘就足夠晒嘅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哋將佢大火蒸3分鐘之後，打開蓋，哇！一打開蓋真係好香啊！蒸熟咗之後攞出嚟，再添加適量嘅蔥花。最後再攞滾油將蔥花激發出佢嘅香味就可以嘅啦。就係咁啦，呢一道我哋酒樓賣得非常之暢銷嘅一道菜，排骨蒸豬潤，我哋就做好晒啦。咁樣做出嚟嘅排骨食起嚟 Q 彈又爽滑，而且個豬潤非常之脆嫩又爽口嘅。總之呢道菜就算係湯汁撈飯都可以食2碗嘅。如果你哋都中意呢道菜嘅，咁就不妨收藏起嚟，下次喺屋企不妨試一試。好啦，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中意嘅不妨點讚、關注同埋收藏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